我係 Jerry，咁我今年14歲啦，都係參加咗加拿大遊學團嘅。咁學識咗點樣更加自律啦，更加點樣照顧自己啦，呢個係我呢個 trip 最大嘅收穫嚟嘅。Yes, it's my first time and it was very fun. You don't just bring your friends with you. You can make new friends and make new memories with other people also. 我好多謝呢個團裏面所有人啦，包括我哋嘅領隊 Mavis 啦，就算有突發事情，佢都可以好好咁處理得到啦。咁我覺得 Ruby 佢係可以令到我哋就係大家好團結啦，即係我哋有咩唔識，我哋可以揾佢幫我哋啊。但係玩嘅時候佢又好似我哋 friend 咁樣咯，好開心啦，都好感謝可以識到 Ruby 咯。其實好多人英文都未必好好啦，例如有啲係可能歐洲嚟嘅同學啊，有啲可能其他亞洲嘅國家，即係大家嘅 mother tongue 都唔係英文，所以其實我覺得大家可以主動啲講英文咯。But for me, I think I learned the concept of money when we went shopping at the mall. It made me realize when you have a budget, you can learn how much you actually have to spend. Hello， 我係 Leo， 我今年16歲，我參加嘅係今年悉尼2個星期嘅遊學團，今次係我第一次參加遊學團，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挑戰嚟嘅。最大嘅收穫應該係我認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啦。咁同時咧，我新朋友咧有除咗係香港之外咧，我都認識咗一個日本嘅新朋友。咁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嘅一個挑戰。佢轉變係平時咧就真係好扭媽咪啊爸爸照顧嘅，咁去咗呢個旅程之後，佢係獨立咗好多。例如我哋之後都有再去旅行，咁佢會自己識得執行李啊，跟住去機場佢會好保管自己啲 passport 啊、身份證啊，亦都有分享過佢點樣自己去過關啊，點樣自己拎行李啊、check in 呢啲之類嘅嘢啦，好獨立咯，佢翻到嚟喺21日啦，可以小朋友咁大嘅轉變，成個獨立啊，成個系統，我覺得係 EF 搞得幾好嘅。咁我覺得可以俾小朋友試下14日至21日嘅旅程，我覺得係可以放心俾 EF。雖然2個禮拜唔算一個好長嘅時間啦，咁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可能都係非常一個難忘嘅經驗嘅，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把握暑假呢個時間去做下遊學，咁樣去試下獨立咁生活，同埋體驗下其他地方嘅文化咁樣咯。加油 EF！ 加油 EF 嘅同學仔！加油 EF！ 咁乜地啊！